5899長江三峽華夏3號7天團啊！每年嘅6月份至10月份，亦都係長江三峽嘅旺季嚟噶。今次呢，我哋就會乘坐華夏3號2021年先落水嘅一隻船隻，非常之新淨啊！到底長江三峽要點樣玩，有咩特別注意事項呢？一個視頻話晒俾你知啊！我哋馬上去邊啦！全程使用 OPPO 手機同埋美圖秀秀剪影製作。今次挑戰嘅旅行社係想旅遊長江三峽華夏3號7天團，團號 CGCJ07SM 啊！老批佢，我哋先睇行程後作介紹啦。你話長江三峽主打都係坐船為主嘅啫，咁我哋今次坐邊隻船呢？係2021年先至落水嘅華夏3號啊！玩開郵輪團隊朋友都會知道啦，基本上呢船嘅行程呢都係由佢船公司去安排，但係只不過我哋上嚟嘅角色呢會係幫你設計武漢啊同埋重慶嘅行程咯。咁我哋呢個長江三峽華夏3號呢個團隊玩成點呢？我哋馬上去片啦。首先講長江三峽嘅定義先啦。長江三峽呢有兩種嘅，第一種呢就由武漢行到去重慶嗰邊啦。咁啊，另外一種呢就會由調翻轉由重慶行翻過嚟武漢啦。好多人以為長江三峽呢就可能會由上海出發啊，諸如此類，其實唔係嘅。我哋一般係指緊武漢去到重慶或者係重慶去到武漢呢一段咯。而我哋呢個團隊呢係會由武漢入重慶走噶，我哋會乘坐高鐵 G8260907開車1503到達武漢噶。我哋呢團一行20位貴賓，乘坐38座豪華旅遊大巴。咁啊，呢部大巴車都係陪伴我哋2日嘅啫。而武漢段我哋服務嘅導遊呢係小柯姐姐啊。第一日嘅行程呢都係比較輕鬆簡單，我哋都係以大交通為主噶。第二日呢，我哋會朝頭早8點鐘出發，我哋會先去到武漢最出名嘅黃鶴樓打卡影相先啦。黃鶴樓呢亦都係江南3大名樓之一嚟噶，曾經亦都係成個武漢省最高嘅嗰座建築物嚟噶，所以佢個牌坊叫做楚天極目啊。一般嘅團隊咧去到黃鶴樓咧都係要行入去噶，而我哋上嚟嘅貴賓咧全部都係乘坐環保車入去噶。黃鶴樓呢個名字可能喺歷史書上面已經出現過啦，但係而家大家睇到嘅係近代建築嚟噶。點解呢？因為以前嘅黃鶴樓咧早已係位於戰火噶啦。我哋而家睇到嘅係1981年重建嘅黃鶴樓啊，分分鐘我哋而家睇緊節目嘅朋友都大過佢。當然啦，叫得做近代建築，佢亦都係入邊加咗石屎啊同埋鋼筋噶。黃鶴樓總共分咗做5層樓噶，每層樓咧都有啲嘢睇噶。正所謂欲窮千里目，更上一層樓嘛。咁我哋行到上去上面咧，就可以見到咁靚嘅風景啦。影還影，記住攞部電話。如果唔係好似我咁樣就唔好啦。成個黃鶴樓遊覽時間大概1個鐘頭咁上下啦，然之後我哋就會向西面出發噶啦。我哋今日嘅目的地咧去到宜昌，中間我哋亦都會經過古代鼎鼎大名嘅荊州啊。咁多位小朋友係邊個借荊州一去冇回頭啊？冇錯啦，就係孔明借荊州一去冇回頭，同埋劉備大意失荊州啦。唔怪之依家啲人咁精靈啦，個個都係人云亦云，個個都冇睇書嘅。係關羽大意失荊州，劉備借荊州一去冇回頭。有冇回頭我唔知啦，反正呢，今日嘅大橋小橋呢，就係為我而回頭嘅。呢個靚唔靚啊？我哋上旅遊嘅女神卡媽比佢靚成10倍添啊！好啦，咁我哋遊覽完荊州古城之後呢，就會繼續向西面出發，我哋會去到宜昌呢個地方噶。因為長江三峽最靚嗰段路呢，就會由宜昌出發去到重慶咯。因為近排宜昌港裝修緊嘅關係啦，所以我哋會去到隔籬個城市秭歸港嗰度上船噶。噔噔噔噔，3隻船之中最大嗰隻呢，就係我哋要上嘅華夏3號，亦都係中間嗰隻啦。每一個港口呢，都係要行樓梯落去噶，而呢個秭歸港呢，係非常之有人性噶，係會有纜車幫你駁落去嗰隻船嗰度噶。我哋就係咁樣勁共落到咗船上面噶啦，然之後就 check in 入住噶啦。而成隻船咧係非常之大噶，有負1樓去到7樓咁高啊，換言之有成8層咯。咁我哋會首先去到2樓大堂嗰度集合啦。我哋上到嚟嘅貴賓咧，全部都係住江景露台房噶，但係只不過我係工作人員嘅關係啦，所以我都係住翻師培房，係冇露台噶。而房間嗰度毛巾啊、牙膏、牙刷全部都會有齊噶啦。為咗方便講解啦，我會由船嘅負1樓開始講起咯。負1樓咧就係電影院、KTV 同埋電玩城啊。前面2隻咧我就唔感興趣噶啦，我最感興趣梗係個電玩城啦。收咗工之後，梗係要打翻部機先啦，係咪？開工又等收工，收工又等打機，我知唔知啊？呢度仲有 VR 玩添啊！我係邊個？我到底去咗邊啊？點解我嚟呢隻船上面噶？好暈啊！而1樓咧就係棋牌室同埋我間房啦，就冇特別點講吓。而2樓咧就係佢個大堂，冇錯啦，就係呢個位啦。船上面舉辦嗰啲自費活動都好啦，全部都係過嚟2樓登記就 OK 噶啦。除此之外，2樓同埋3樓咧，亦都會有全日制餐廳噶，食嘅嘢係一模一樣啊！大家嘅早午晚餐咧就會喺呢度解決噶啦。再講多次啦，2樓同埋3樓嘅餐廳咧係一模一樣噶，但係只不過攞嚟分流人群咯。例如你個房號尾數係雙數嘅話咧，麻煩你去2樓；如果係單數嘅話咧，就去3樓咁解咯。我記得我幾廿年前出長江三峽嘅時候咧，嗰啲嘢食真係可以去餵魚噶，但係呢隻船咧食嘅嘢唔錯喎。大家見唔見到啊？有牛肉同埋3鮮米線添啊！如果你話想食得好啲嘅話咧，好簡單嘅啫，你去到4樓，然之後俾錢升級做 VIP 餐廳就 OK 噶啦。咁你話係咩收費呢？都貴嘅喎，係590蚊全程啊！即係早午晚3餐呢，亦都係升級做 VIP 餐廳咯。你話成500幾蚊、600蚊，到底值唔值啊？俾大家睇下，除咗有蝦之外啦，仲有呢隻係遼參啊，亦都係我哋國足最中意食嘅嘢嚟噶。連粉絲蒸扇貝都有啊！咁啊，除此之外，可樂啊、白酒啊、紅酒啊、橙汁啊諸如此類都係有噶。
而如果你話唔係 VIP 餐廳，就係2樓同埋3樓嘅話呢，可樂都係有嘅，但係你話啤酒嗰啲呢，全部都係要收費㗎。而船頭嘅3樓同埋4樓嘅位置呢，亦都有218探索吧，呢個名係咩意思呢？218蚊探索吧。即係話你俾咗218蚊之後呢，你就可以全程入去呢個探索吧嘅入邊噶啦。咁啊入邊有少少小食啦，同埋咖啡啊，諸如此類都係任飲任食噶。而探索吧嘅開放時間呢，係由6點半鐘去到夜晚嘅11點鐘咯。我自己建議598或者218隨便加個就 OK 噶啦。而5樓嗰度呢，好似叫做多功能綜合宴會廳啊。呢一層呢，同大家息息相關嘅，因為船上面嗰啲說明會啊、簡介會啊、船長歡迎晚宴啊，全部都係呢一層舉行噶。除此之外，呢隻船最大嘅特色咧係晚晚8點半咧，呢度都有活動舉行噶。例如呢度好似咁樣啦，成班老 baby 一齊跳舞啊！如果你想同我哋一齊跳舞嘅話，記住過嚟5樓就 OK 噶啦。而6樓咧係我最中意嘅揼骨鋪啊，仲有精油 SPA 正啊。而7樓嗰度咧就係甲板嚟嘅，冇咩好講啦。而呢一個咧就係船上面嗰個日程表啊，咁大家睇到我哋每日嘅上晝啊同埋下晝有咩做啦。喺項目嘅後面咧，大家如果見到係有價錢收費嘅話咧，就證明佢係一個自發項目嚟噶。咁如果冇寫價錢嘅話咧，係人人都可以參與，係免費噶。如果你想參加百大城嘅話咧，麻煩你喺2樓度交252蚊咁樣玩法咯。當你俾咗錢之後咧，你就會有翻嗰個項目嘅對應卡啦，同埋你落船之前咧，船公司係會俾個落船牌你噶，兩者係缺一不可噶。然之後咧，船公司係會早一晚通知我哋嘅出發時間，然之後我哋再通知你哋咯，或者佢亦都會喺廣播嗰度講埋出嚟噶。用我哋第一個自發項目3口人家作為例子啊，我哋會喺8點鐘喺2樓嘅餐廳度集合，然之後點完名之後啦，我哋就會正式出發。上完岸之後咧，我哋就會轉乘當地嘅旅遊大巴，同埋當地咧亦都會有個導遊上車同我哋講解噶。3口人家亦都係中國美級風景區嚟噶，係非常之完善嘅一個景區嚟噶。而3口人家咧係非常之大噶，我哋會玩到當中嘅龍溪神韻呢一部分咯。我哋入到景區之後咧，直行冇幾遠咧，我哋就會見到班影帝噶啦。點解叫做影帝啊？因為佢哋扮演嘅角色咧叫做纖夫啊，差唔多成10個咕喱，你都撐唔喐呢隻船，你係咪玩嘢啊？係咪影帝啊？哇！呢個咪江南4大美人之一嘅西施。歷史係中國4大美人邊一位咧係出自湖北省嘅？原來中國4大美人之中啊，王昭君咧係出自湖北省嘅。咁啊，佢呢邊亦都有個景區叫做昭君故里啊。講翻過嚟3口人家呢邊先啦嚇，咁呢度咧最主要係沿住條溪咁樣慢慢行上去咯。無論係佢嘅溪水又好啦，或者係左右兩旁嘅竹林又好啦，亦都係非常之翠綠，好有夏天嘅味道啊。而尾級景區真係唔同啲㗎，我哋行嘅話咧都係行山道，非常之好行啊。咁我哋去到纖夫嗰度咧，大概係行20分鐘時間咧，我哋就會到達盡頭㗎啦，叫做猴山啊。話名叫做猴山，梗係有馬騮喺度啦，但只不過呢邊嘅馬騮咧係非常之溫順啊。除此之外，我哋呢邊咧仲可以見到另外一個奇觀嘅喎。你話呢座山有咩好睇啊？冇錯啦，就係可以見到個棺材喺個山上面啊。當地人深信擺得越高咧就越近天堂咯。呢邊除咗有死人嘢睇到之外啦，我哋亦都可以睇到當地嘅出嫁文化噶。呢度咧係流行哭嫁噶。咩叫做哭嫁咧？即係喊得越大聲，嫁得越好咯。即係話咩啊？邊個喊嘅話就加50蚊，喊到瀨尿嘅話咧就加多100蚊啊！成個3口人家遊覽時間大概係3個鐘頭咁上下啦，然之後我哋就會翻上船度食飯噶啦。食完飯之後咧，我哋又俾呢個鐘聲叫起啦，冇錯啦，我哋下晝行程又開始啦。而我哋下晝咧總共會有2個行程嘅，第一個叫做三峽大壩啦，亦都係叫做我哋世紀工程嚟噶。不得不講，武漢叫做中國3大火爐之一咧，呢個名咧真係唔係浪得虛傳噶。當日嘅氣溫咧差唔多去到成36、37度咁上下噶。呢度係最主要睇啲咩咧？就係睇我哋嘅世紀工程三峽大壩咯。三峽大壩對於我哋國家又好，或者對於我哋人民嚟講嘅話，都係非常之重要噶。第一個，佢可以起到一個防洪嘅作用；第二個，佢亦都係我哋全國最大嘅水力發電站嚟噶。時至今日，北京、上海、廣州有部分嘅電力咧，都係嚟自於三峽大壩噶。成個三峽大壩遊覽時間大概係2個鐘頭咁上下啦。然之後我哋下晝咧仲有另外一個項目噶嘛，叫做升船機啊。呢一個係咩玩法呢？咁我哋會上咗旅遊巴之後呢，就會去到個碼頭嗰度，碼頭呢就會轉成一個中型船隻啦，就係即係呢艘啦。唔係講笑，入邊係超多人啊！我入到個會議室嗰度呢，我以為自己開緊傳銷會啊，咁多人嘅喂。如果你想靜靜地有個觀景台嘅話，好簡單嘅啫，啊，俾錢啦，50蚊就可以上去坐噶啦。如果你再有錢啲嘅話，仲簡單啦，450蚊包佢一間房，慢慢咁上咯。而升船機呢，亦都係我哋國家工程之一嚟噶，大家睇下，個個呢都係俾佢吸引咗過嚟呢邊噶。而升船機係點樣玩法嘅呢？嚇，升船機咧就等於我哋人類搭升降機咁簡，但係只不過咧佢呢個升降機係載船唔係載人咯。因為三峽大壩咧亦都係會攔住咗啲水噶嘛，咁啊形成高低落差啦。咁如果你話你唔俾水入，咁我哋嘅船點樣升上去呢？嚇，咁啊呢個時間就用升船機升上去啦。佢嘅原理咧同你屋企搭升降機係冇乜分別㗎，但係只不過佢係要抽乾咗啲水，然之後再升上去咯。成個升船機遊覽時間大概係3個鐘頭咁上下啦，然之後晚餐咧係會延遲㗎。好啦，咁我哋食完飯之後咧8點半鐘佢會有個船長歡迎晚宴啊，中間嗰個就係我哋嘅船長啦。邊個話船長歡迎晚宴唔可以着拖鞋㗎？我就着俾佢睇下。原來我真係高處未算高啊！啲人係着埋睡衣過嚟參加添啊！
好啦，咁啊船長講完嘢之後啦，我哋一齊好開心咁樣跳呢個開心舞啊！好啦，我哋跳完蹦叉叉之後咧，就翻去瞓覺啦。然之後第二日嘅6點半鐘又俾人叫醒，新嘅一天又開始啦。我哋食完早餐之後咧，亦都係8點鐘喺2樓嗰度集合啦。然之後今日上晝嘅項目咧，我哋會有個小三合同埋我哋嘅自發項目小三合噶。而小三合呢個項目點樣玩嘅呢？我哋就會由華夏3號落船，然之後咧換成一隻50幾人嘅中型船，向住呢個峽谷進發咯。全程咧就好簡單嘅，唔需要上岸嘅，我哋只需要坐喺隻船嗰度，然之後影相留念就 OK 噶啦。呢個項目嘅體驗感咧真係唔錯啊！你要明白到，通常報長江三號嘅朋友咧都係諗住過嚟嘆世界啊，過嚟 hea 噶嘛，係咪？大家諗下啦，坐喺船上面，然之後飲杯茶，然之後欣賞湖港山色，係咪一個好靚嘅風景啊？然之後到我哋自發項目啦，小三合又點樣玩嘅呢？就會有一隻50人嘅船啦，轉成一隻30人嘅船咯。輕舟已過萬重山，呢個小三合嘅話，個峽谷就更加狹窄咁解咯。呢個亦都係要換成細船嘅原因啊，因為個峽谷係會更加窄啊。而船上面呢，亦都有個講解員嘅，個講解員呢係專登同我哋唱首山歌啊。妹妹有咗船頭，個個在鞍山做，除此之外啦，呢度亦都可以見到琴日嘅嘢噶，就係三合玄棺啊！大家見唔見到有棺材喺度啊？祝願咁多位睇到呢個視頻嘅朋友都係升官發財啊！而我哋見到玄棺呢，亦都係證明我哋嘅小三合去到盡頭噶啦，然之後我哋就會原路返回去翻隻中船嗰度，中船之後再駁翻去華夏3號嗰度咯。成個小三合加小三合遊覽時間大概係3個零4個鐘頭咁上下啦。我哋翻到隻船嘅時間大概12點鐘咁上下噶。翻上船食個飯，然之後打翻煲機，然之後3點鐘繼續出發啦。呢個時間我哋隻船呢已經係開到奉節碼頭噶啦。奉節最出名係咩啊？八帝城啊嘛。船公司下晝呢會有開2個自發項目嘅，一個叫做八帝城，一個叫做三合之巔。我哋只能夠2揀1嘅啫，唔需要覺得失望啊，因為2個地方呢睇嘅嘢都係一樣嘅。而我哋大部分條友呢都係揀咗八帝城噶。而八帝城咧就唔係好大嘅啫，中間嗰度咧就叫做八帝城啦。而三合之巔咧就會去咗後面嗰個山頭望翻落嚟咁解咯。而八帝城嘅入口咧，我哋就會見到諸葛亮嗰個像啊，咁啊後面係佢嘅出師表啦吓。而八帝城嘅遊覽方式咧有2種嘅，第一種咧就係行右手邊嗰度上山路線啦，第2條路線咧就係行環湖路線噶。你話咁斜唔想行咁點算啊？我哋成年人嚟噶嘛，成年人嘅嘢咧可以解決嘅啫，用錢解決就得噶啦。正所謂一夜夫妻咧就200蚊啊嘛，咁呢度抬你上山咧好平嘅啫，我哋做1晚夫妻就 OK 噶咯。而我哋行上山之後咧，就會見到八帝廟呢3個大字噶啦，亦即係代表我哋已經行到去山頂噶啦。而八帝城最出名嘅就係咩啊？劉備託孤啊嘛，就係藍色衫呢條契弟啊，呃咗全副身家，夫人你都呃埋俾佢啦，你跟咗佢之後要好食好住啊，知唔知啊？記住啦，得閒睇到啲小豆子啊，有益身心啊，知唔知啊？好啦，我哋參觀完託孤堂之後咧，就會繼續行噶啦，我哋就會去到玄棺廳噶啦，亦都係參觀翻三合大壩上面嗰啲玄棺啊，即係頭先睇嗰啲啊。當然啦，我哋眼看心不動，唔需要瞓埋上去噶。我哋繼續行呢，就會去到觀景平台噶啦。咦，點解呢個畫面咁熟口面嘅？冇錯啦，就係你人民幣10蚊後面嗰個圖案啦。我哋呢個位呢，就叫做水平望過去啦。咁如果你參加咗另外一條路線三合之巔嘅話呢，就會由山頂望翻落去咯。成個八帝城呢，就前山上去，後山落翻嚟，成個遊覽時間呢，大概係3個鐘頭咁上下啦。咁如果你係揀環湖路線嘅話呢，大概係半個鐘頭咁上下就可以行完一圈噶啦。我記得嗰日玩完八帝城，然之後翻到上船嘅時間大概係6點半定係7點鐘咁上下啦。咁然之後我哋就食餐飯啦，食完飯之後就入房休息噶啦。第二日朝頭早呢，我哋就會去到豐都噶啦。咁啊呢邊亦都係落緊雨啊，終於都落雨啦。點解話係一件好事呢？如果唔落雨，水位過低嘅話呢，係去唔到重慶噶喎。而我哋今日嘅活動呢，會有2個嘅，包括係雪玉洞啦，同埋下晝嘅自發項目大裂谷噶。首先講一個免費行程雪玉洞先啦吓。雪玉洞呢，亦都喺2005年啦，被中國國家地理雜誌評為中國最美嘅旅遊洞穴之一啊。而雪玉洞呢係需要行山嘅，冇得好似你話八帝城咁樣，我唔行，我行個環湖棧道得唔得呢？係唔得噶。咁我哋又會由山腳嗰度出發啦，咁啊大概行400蚊咁上下啦，我哋就會到達雪玉洞嘅洞口噶啦。雪玉洞呢係非常之大噶，咁啊睇翻你哋個團隊夠唔夠時間啦。好似我哋個團隊咁樣，上晝又要行雪玉洞，下晝又要行個大裂谷嘅話呢，我哋今次個雪玉洞呢係會揀咗一個精品路線嚟行噶。我哋入咗去之後呢，就會行左手邊，行到金鑾寶殿嗰度呢就算噶啦。而雪玉洞嘅意思呢，就唔係話全個洞都係雪嚟噶，佢係指緊啲石頭白雪如玉啊。而入邊呢，最主要係睇鐘乳石同埋睇珊瑚啊。你話呢個圖案咁熟嘅，咁似我哋中國地圖嘅，真係好似哦，係咪啊？咁佢呢度呢係一個珊瑚嚟噶。你話吓係珊瑚？係啊，冇錯，佢呢度呢係一個珊瑚群嚟噶。佢呢個珊瑚群呢，亦都係全世界最大嘅珊瑚花群嚟嘅。而我哋嘅金鑾寶殿呢，就位於珊瑚群繼續上去嘅地方啦。冇錯啦，大家而家睇到嘅就係金鑾寶殿啦。如果你諗咗走過嚟嘅話呢，更加似添啦，係咪？
而雪域洞嘅遊覽路線呢，仲有另外一條嘅，另外一條呢就可以玩成3個幾4個鐘頭噶啦。咁我哋左手邊嘅呢個金鑾寶殿呢，遊覽時間大概係2個鐘頭咁上下，然之後就出翻嚟啦。如果今日揀咗自發項目大理谷嘅朋友呢，呢一餐飯呢係會出街食噶。咁如果你冇揀嘅話，就冇事發生，上翻船度食飯咁就算噶啦。而佢呢餐飯呢，亦都有分 V 唔 VIP 餐噶。咁啊呢一餐大家睇到嘅就係所謂嘅 VIP 餐啦。食完飯之後呢，我哋仲要坐多個零鐘頭車程，我哋先會到達大理谷嘅入口噶。大理谷全稱武陵山大理谷，亦都係中國5A 級風景區嚟噶。入邊最主要睇喀斯特地貌同埋峽谷地縫地貌咯。而我哋乘坐完環保車之後呢，仲要係坐纜車先至可以去到峽谷底噶。我哋係會由峽谷底玩翻上去噶。船公司嘅280蚊呢，就唔含下行索道噶，麻煩你再俾多30蚊坐纜車落去咯。而呢個纜車呢，係非常之斜，佢亦都係全亞洲最斜嘅纜車索道嚟噶。雖然我哋到達峽谷底，但係咧就唔係一個最精華部分嚟嘅，我哋係要再乘坐呢個環保車，先至可以去到精華部分情人谷嗰度噶。見唔見到情人谷左右兩旁嗰啲峽谷咧，真係非常之陡峭啊，好似一把劍咁樣劈咗落嚟啦，非常之斜啊！我哋經過咗情人谷之後呢，我哋就會繼續向下行，就會去到我哋最精華嘅部分，叫做青天峽地縫啦。咩叫做地縫呢？用我哋廣東話去解釋嘅話，就係等於地下嗰條罅。例如你屋企嘅瓷磚裂咗條罅咁樣，就係叫做地縫咯。但係只不過呢個青天峽地縫呢，就係一個放大版，咁我哋會喺嗰條罅嗰度呢慢慢行噶。成個遊覽方式呢，我哋就會行呢啲棧道，大概行1點幾公里，差唔多2公里咁上下啦。而左右兩旁嘅懸崖峭壁呢，有成300米至700米高噶，係非常之宏偉，非常之壯觀啊！再加上今日有少少雨呢，影出嚟嘅效果呢更加靚啊！哇！如果係古代打仗呢個位呢，絕對係死位嚟嘅。而呢個景區呢，最主要係行平路為主噶，大概係行2公里咁上下啦，唔算話太過辛苦噶。行到最後尾呢，我哋會行到一個叫做時空隧道嘅物體啊，咩嚟嘅呢？就係一條人工嘅快捷通道，直接出到去出口嗰度啦。而去到出口嗰度呢，亦都係要乘坐翻纜車先可以上翻去停車場嗰度噶。而今日亦都係最後的晚餐係嘛？睇下最後的晚餐有咩食先啦，有蝦啦，仲有呢個海參添啊！最後的晚餐真係唔同啲嘅。好啦，咁我哋食完晚餐休息晚之後呢，就嚟到行程之中嘅第6日，亦都係離船嗰一日啦。因為我哋要上岸嘅關係啦，所以我哋亦都係要請咗咕喱，然之後幫我哋啲行李搬上岸噶。如果唔係嘅話，真係有排你行噶。而今日呢，亦都係我哋同船公司講拜拜嘅日子啦，所以呢個行程呢，亦都係我哋想旅遊自己去寫噶。首先我哋會去到重慶非常之出名嘅長江索道啊吓，咁啊呢個索道呢，亦都係非常之有歷史噶啦。呢個索道呢，係建於1987年噶，最早期呢，就係橫跨長江兩岸嘅交通工具之一啦吓。當其時呢，就真係純粹一個交通工具嚟噶，但係依家呢，就成為咗我哋遊客嘅觀光交通工具咯。你話兩者最大嘅分別喺邊度呢？就係個票價貴咗好多啊！依家係30蚊單程，50蚊來回啊！好啦，咁我哋坐完索道之後呢，我哋就會過到嚟江嘅對面噶啦。咁我哋會參觀中山4路嘅周公館啊。你話哦，周公啊嘛，周公我都好熟啦，晚晚同佢捉棋咁滯添啦，係咪？咁啊呢個周公呢，並不是嗰個周公啊，呢個周公呢，係周恩來總理啊。而佢呢個建築物呢，最早期就唔係叫做周公館嘅，係叫做曾家岩噶。但係只不過去到抗戰期間啦，周總理呢，就將呢度改建成為咗中共中央南方局，對外聲稱呢，就叫做周公館咁解咯。呢個地方呢，對我哋國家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噶。去到後期嘅時候呢，毛澤東過嚟重慶同蔣介石談判嘅時候呢，都係用呢個地方去接見媒體噶。成個周公館遊覽時間大概係半個鐘頭咁上下啦，然之後我哋就去到重慶嘅步行街之一18梯啦。呢一個步行街呢，亦都係最具代表到重慶山城嘅一個地方啊。點解呢？因為呢個地方呢係依山而建嘅，大家要係由山頂行落嚟山腳，或者由山腳行翻去山頂咁樣玩噶。而我哋呢條呢，就會喺山腳嗰度集散嘅。咁如果你行到上去嘅話，咪行去山頂嗰度咯，然之後影翻落嚟都唔錯噶。你行唔到嘅話呢，喺原地踏步就 OK 噶啦。特別係由山頂影翻落嚟呢，真係非常之有感覺，非常之有味道啊！而18梯中間呢，係會有個井噶，呢個井係非常之重要噶。最早期嗰啲人過嚟打水嘅時候呢，就要經過18層樓梯啊嘛，所以亦都叫做18梯咯。所以你話呢個名點樣嚟嘅呢？就係以呢口井命名嘅一個地方咯。好啦，咁我哋行完18梯之後呢，大概坐15分鐘車程啦，我哋就會去到下一個景點噶啦。呢個景點呢，係叫做人民廣場同埋人民大禮堂啊。人民廣場嗰邊嘅建築呢，就係三峽博物館嚟嘅，基本上呢，就睇啲歷史文化嘅嘢為主啦。咁啊最好睇呢，係另外嗰邊人民大禮堂啦。呢座嘢呢，係建於1951年噶，當其時呢，係俾我哋國家領導人開會所用噶。佢嘅外形呢，好似我哋天壇咁樣係嘛？唔知點解見到呢座嘢呢，真係好似去咗深圳一樣啊！而家上眾都係做緊300蚊咋，抵啦！好啦，咁我哋參觀完人民大禮堂之後呢，就會繼續出發噶啦，去到重慶嘅另外一個網紅地方叫做李子壩。哦，你話李子壩係咪真係輕軌穿城而過嘅嗰座嘢啊？冇錯啦，正正就係嗰個啦。
一般人咧會點樣影呢個建築物咧？最多都係咁樣影嘅啫嚇。咁個輕軌穿城而過就係咁簡單咯。咁你話我會點樣影呢？梗係表演呢個吞火車啦。其實我呢下咧都係抄人㗎，但係角度咧始終冇咁好啊，我自己影㗎嘛。咁人哋幫佢影嘅話咧係會靚好多㗎。記住啦，吞完輕軌之後咧要打㗎。好啦，咁我哋上旅遊除咗會睇輕軌而過之外啦，我哋仲會係搭輕軌㗎。咁你話呢個輕軌體驗咧都幾得意嘅。我哋總共係會坐5個站，去到臨江站，然之後就落車咯。而臨江站嗰度咧，亦都有個好出名嘅地方，叫做解放碑步行街啊。而解放碑咧，亦都係新中國成立之後啦，成個重慶最高嘅建築物。大時至今日，梗係絕對唔係啦。嗱，中間嗰座嘢咧就係解放碑啦。而呢邊咧，亦都好多人會留你去影相嘅。咁啊，講真嗰句，呢邊影相咧都幾好睇嘅。我哋行完解放碑步行街之後啦，我哋就會去到重慶鼎鼎大名嘅洪崖洞嗰度啦。洪崖洞咧本身就係一個購物中心嚟嘅，佢有幾棟建築物所組成嘅一個地方咯。冇記錯咧，佢有成10幾層樓嘅，最主要行街嘅地方咧係1樓、4樓同埋9樓咯。呢個位咁樣影過去咧，所以亦都有人咁樣去形容洪崖洞嘅，就係現實版嘅千與千尋啊！你話行街咧就冇咩好行噶啦，但係洪崖洞咧最出名嘅地方喺邊度咧？就係8點鐘開咗燈之後啊！洪崖洞嘅夜景咧係非常之靚噶，就等於去到上海一定要去陸家嘴睇夜景啊嘛！除咗洪崖洞會着燈之外啦，佢旁邊嗰座大橋啦，同埋江嘅對面咧都係會着晒燈，非常之靚啊！我哋睇完洪崖洞夜景之後呢，我哋就會翻酒店休息，然之後第2日呢，就會由重慶搭高鐵翻過嚟香港解散咯。好啦，咁我哋呢個團隊講完行程之後呢，係時候講酒店噶咯。你話酒店呢，就冇乜好講嘅，頭一晚、尾一晚，頭嗰晚呢，就住喺武漢，尾嗰晚呢，就住喺重慶嗰度咯。咁你話呢個團隊安排嘅酒店咁少，所以你話住嘅酒店呢，一定係靚噶嘛，係咪？冇理由差啊！依家大家睇到嘅就係武漢嗰間啦，非常之靚啦，而去到重慶嘅話更加靚啊！呢間酒店都幾好啊，因為佢早餐時間咧係7點鐘開始噶，但係因為我哋要坐高鐵嘅關係咧，佢哋專登係加班6點半鐘咧已經開早餐俾我哋食噶啦。講完行程，講完酒店，係時候講埋個餐食啦，都係嗰句啦，因為我哋用到嘅餐咧比較少啲噶，所以我哋嘅餐咧一定係豐富嘅。過嚟湖北有幾樣嘢必須要試嘅，包括係武昌魚啦，同埋鴨啦，同埋呢一個蓮藕湯啊。去到重慶，梗係要食翻最出名嘅重慶火鍋啦，超級正啊呢一餐。而我哋呢個火鍋呢，係任飲任食噶，非常之高標準去製作嘅一餐嚟噶。除咗一般嘅牛肉啊、豬肉之外啦，咁啊呢邊亦都有海鮮類噶，蝦諸如此類都係有噶。但係只不過行程嘅其中一餐呢，真係麻麻地噶，就係由船公司安排嗰餐大利谷嗰餐晏晝啊，呢一餐就係所謂嘅 VIP 餐啊。我哋同船公司反映完之後啦，船公司決定對我哋嘅 VIP 加餐嗰班朋友啦，係補咗一餐宵夜作為補償噶，都算係咁啦，係咪？好啦，咁我哋講完行程，講完酒店，講完餐食之後呢，係時候總結下5899長江三峽華夏3號7天團啦。呢個團隊喺我一路行一路寫嘅時候呢，其實已經有人留言就話慘過翻工啊嘛。但係我想話俾你知，個長江3號嘅團隊呢都係差唔多噶，因為我哋都要跟翻大陸嗰個節奏喺度先得噶。例如佢哋6點半鐘開餐嘅，真係講緊食15分鐘，食完之後就撇噶咯噃。同埋如果你真係覺得攰嘅話，你唔參加自發項目都得噶，因為呢個呢真係冇所謂噶。同埋我想講下 VIP 加餐呢一樣嘢啊，因為你話長江三峽嚟講嘅話呢，食得咁好真係非常之少有啊。難聽啲講句，如果你平時唔加餐嘅話呢，2樓同埋3樓嘅餐廳呢，其實都可以吊打隔離船噶啦。同埋218探索吧呢，真係唔錯噶，因為好似4樓咁樣啦，基本上都係我包場咁滯。之後再同大家篩選下啲自發項目啊。你話三峽人家咁樣，你覺得好靚咩？我自己覺得一般般啦。可能我去嘅地方比較多少少，我覺得呢個地方一般咯。然後第二個項目呢，就係三峽大壩啊嘛。三峽大壩係一個工程嚟噶，都幾壯觀下噶。睇你自己點樣睇咯。咁如果你話係中意睇風景嘅話呢，呢一個未必啱你。但係如果你話中意睇工程嘅嘢呢，呢個係非常之值得睇噶。然之後第3個自發項目，小小三峽必須要去啊，超級舒服啊呢個。呢個有少少意外噶，因為我本身係知道係坐船嘅時候呢，我覺得本身都係坐緊華3號啦，咁你換隻小船有乜咁特別啫？但係點知呢，佢體驗感係非常之正啊，吹下風咁樣，然之後見下嗰啲湖光山色呢，係非常之好啊。第4個項目呢，就係雪玉洞，雪玉洞我自己覺得一般啦，但係我就唔可以話評論晒嘅，因為始終成個雪玉洞我未行晒啊嘛。但係只不過雪玉洞叫做包咗唔使錢，咁啊，梗係老馮都去啦。然之後仲有一個自發項目嘅，就係武陵山大峽谷青天峽地縫嘛，呢個項目呢，必須要去啊！呢個嘅體驗感呢，亦都係非常之正啊！但係如果你話扣分嘅地方呢，就真係嗰餐飯真係太過難食啦。但係只不過佢遊覽方式呢，真係好特別啊！行嗰條棧道呢，哇咁樣睇落去呢，好似好牙煙咁樣嘛，好正啊！行出嚟咁多個自發項目呢，我真係最中意呢個啊，因為行出嚟感覺呢，真係好正。重點係咩呢？佢係以平路為主啊，30定80呢都係行到冇問題嘅呢個。
唔好意思啊，漏咗個白帝城未講啊。白帝城嚟講嘅話就叫做一般般啦。如果你中意睇歷史文化嘅話都唔錯嘅。最後尾要讚一讚我哋公司嘅，因為我哋公司嘅重慶行程呢真係非常之正啊！所有重慶出名嘅景點呢，我哋都會去晒噶。長江三號嘅價錢呢就好飄忽嘅，我知道出邊有啲平嘅船呢係做緊4000幾，貴嗰啲呢做緊成12,000蚊添啊！另外要提醒一句啦，咁啊出邊呢有啲最平嘅做緊2000幾啊3000幾蚊嘅長江三峽噶，嗰啲呢就叫做哎呀長江三峽就係純粹上一上船或者就係住1晚船就算噶啦。咁我哋呢個5899呢係會住4晚船噶，非常之超值啊！咁你問我哋公司做乜啲超值嘅行程啊？咁梗係有啦，例如呢隻去佛山探秀宮廷宴呢，就非常之正啦。咩叫做宮廷宴呢？即係模仿嗰啲皇親國戚食飯嘅時候嗰個場面啊！佢哋嗰啲餸菜呢，係一道一道位上嘅方式去上噶，咁啊上一道，然之後跳舞，然之後再上一道噶。你話呢個咁正嘅探秀宮廷宴2日1夜做緊幾錢呢？都係做緊599，非常之超值啊！仲要係香港上車嘅喎，7點半鐘太子道上車，8點鐘沙田，8點15分大埔上車咯。除此之外，我哋仲寫咗一隻非常之正嘅雲南18天深度遊啊，做緊幾錢啊？做緊12299啊！除咗一般我哋最常聽到嘅昆明、大理、麗江之餘啦，我哋呢個團隊仲會去埋南部嘅芒市啦、瑞麗啦、騰衝啦，同埋西雙版納噶。你平時一個昆明、大理、麗江、香格里拉呢啲團隊啊，都要成6000幾蚊啦，係咪？咁我哋呢個團隊18日都係做緊12299，你話係咪非常之超值先啦？記住啦，揀雲南團記住揀我哋上旅遊啦。除此之外，嚟緊7月8號同埋8月3號，我哋都會有做呢隻四川色達五名佛學院8天團噶。呢個團隊呢，我哋都會玩到國道317同埋國道318，亦都叫做自駕遊嘅最佳地方啊嘛。而五名佛學院呢，最主要係睇翻藏傳佛教格魯派嘅寺院嚟噶，非常之宏偉，成個地方呢都係以紅色嘅屋脊為主體噶。記住啦，市場咁罕見嘅團隊，我哋都係做緊5999蚊起啫，非常之超值啦，係咪？7月8號約定你啊！除此之外，我哋今年年度之選11月5號仲有一隻泰北天燈節6天團啊！呢個泰北天燈節亦都係泰國最重要嘅國際盛事嚟噶，記住啦，11月5號只排一團，成人團費做緊7699，非常之抵玩啊！記住啦，想報名嘅話去翻大埔揾翻我哋上旅遊之花卡媽去報名就 OK 噶啦。想攞到更多旅行團資訊，記住喺留言區度打我想去旅行，我就會 send 條 link 俾你噶啦。或者你掃埋我哋下面嗰個 QR code 就可以入到我哋群組，攞到更多旅遊資訊咯。我係你嘅香港水果導遊小豆子，關注我，帶走遍大江南北。